成15以上嘅人咁多嘅話咧，你其實係分配唔到佢哋做嘢嘅，有太多啦。因為佢哋只係純粹我都唔知做乜。多嘅其實我諗下 run 8個到每邊，即係兄弟姊妹8個好易頭。計埋換咗10個咯，差唔多。即係 run 係咁上下啦，即係8個亦都係 OK 嘅。你最大型嘅分類，譬如擺50圍都好嘅，都差唔多。差唔多啦。因為基本上嚟講，太多人未必做到有時話齋人多手腳亂。你分唔到咁多細工去做嘢，咁但係調翻轉頭，你大嗰批即係嗰個工序咧，亦都唔需要咁多人幫手。咁如果你多咗嗰班人咧，好似佢哋可能真係遊下唔知去邊。又好似佢哋唔知做乜啦，因為佢有啲又好得意嘅，新人又完全冇講過俾佢聽，係啦，去到做咩嘅，咁佢兩個唔舒服喎。好啦，調翻轉頭啦，佢譬如有幾個佢唔係做嘢，佢其他做嘢嗰啲又覺得，哇！呢班兄弟又唔係做嘢嘅，但我哋做嘅咁啊唔知點咯喎，咁邊一日嘅問題所在？係啦，有時佢哋又會賴，佢哋都唔做嘢嘅，啲兄弟完全一啲唔做啦，跟住嗰啲佢姊妹一啲都唔做嘢㗎啦，係啦，咁啊變咗有時我哋都會聽到好多呢啲。其實咧，基本上嚟講咧，就算唔識嘅朋友一齊做兄弟姊妹咧，係可以之前少多啲時間溝通下。其實好事嚟㗎，點解咧？見多幾次面先，大家起碼都熟落咗對方先，因為始終你呢個 wedding 你都要佢哋即係合作幫手做嘢嚇。如果你其實當然啦，揾到最熟嘅朋友，大家成晚食嘅最好啦，最好啦呢啲嘢。咁但係好似你話齋，姊妹更加要未嫁㗎嘛，咁有時講呢同人嫁咗冇得講，係咪先？結咗婚冇得講，咁要揾啲未結婚嘅，可能啲朋友嘅細妹啊，各方面嘅嘢，咁唔識唔出奇。所以希望就盡量唔識都好，等佢大家熟下先。溝通咯。係啊，就係講嚟講去都係溝通咯。因為你真係冇溝通咧，成件事去處理個 wedding 咧係爭好遠嘅，樣樣嘢你都變咗好似唔知點樣去處理，唔知點樣去做，佢又唔知你心目中係想點諗，佢哋都係㗎。如果你兩個人又唔溝通，父母又唔溝通，兄弟姊妹又唔溝通，跟住你去做嘅又請嗰啲專業人士嚟幫你，你又冇同佢溝通，佢又淨係佢有佢嗰套做法，你又唔滿意嘅咧，嗱咁啊成件事得個字嘅啫，係啦，即係個估字。係啦，大家估下咧，咁啊成個婚禮就係估咯，咁就變咗話就唔好咯，咁所以變咗真係呢樣嘢，我哋今個節目咧就係講嚟講去就係溝通呢一個問題咯，所以成個 wedding 裏邊點解我哋第一集就要即刻要講溝通呢一個問題咧？係好重要嘅，即係你問我，我係一定覺得非常之重要。其實每個人都會有個諗法、意見，大家都唔同。其實最主要係攞出嚟講咗之後，大家可以點樣咧？就係話呢度呢個係好嘅噃，擺低佢擺入去；呢個好嘅擺入去。咁再集埋一齊啦，睇下邊樣係唔啱嘅就篩走佢先。咁再睇下，再從頭再睇一次成個流程，溝通晒所有嘢啦，諗晒所有嘢 ，O 唔 OK？大家就一定有共識，呢個重要。冇錯啦！如果你冇嘅，完全又係你中意啦，即係有時你想咁啦，你咁啦，你想點啦？有時父母嗰啲啦，好得意㗎，你問佢啊。是但啦，你中意我冇所謂㗎。嗱，其實咧，千祈唔好俾佢哋呃咗。父母所講嘅冇所謂咧，其實就好有所謂㗎。話俾你聽。調翻轉嚿你。係啦，你唔好以為佢真係以為真係佢冇所謂，但係即係你點都你都要得到佢有一個意見喺度，即係問到盡啦。佢真係覺得真係冇所謂咧，除非你真係好清楚佢咯。如果唔係咧，你點都一定要問清楚。佢一講話冇所謂咧，其實唔係嘅。即係每一句就當係真。係啊，問到最盡為止，問多幾次唔緊要嘅。係啊，你咪問清楚佢。佢都煩你好多次嘅，你煩翻佢幾次都唔緊要㗎。係啊，我成日煩你咪煩翻轉頭咯。係啊，咁同埋你想再比較好少少嘅咧，即係我覺得有個提議咧，就係譬如你喺做呢一個 wedding 嘅時候，準備籌備婚禮啦，咁你每一個 step 要做嘢㗎嘛。係啊。係，其實間唔中翻去同個父母講。我哋今日咧安排咗即係影相啊 book 咗影相啊，呢一間啊咁樣講，即係講少少俾佢聽下咁等佢知道咧，佢好似有份參與，佢知道咗件事係喎。而家我個仔女即係我個女而家喺一個影相嘛，喺邊間影嘛，起碼佢每一個過程裏邊咧，佢都起碼知啲。冇錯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咧，有時問佢哋，佢就唔知喎，咩都唔知嘅，就變咗佢就好似覺得喺呢一個 wedding 裏邊咧，佢好似冇乜價值啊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咪啊？變咗佢哋係有唔開心嘅你話哎呀唔想同佢講咁多，佢哋唔明嘅，佢哋即係佢哋有佢哋自己諗法，佢都唔明有文室嘅。咁但係你咪慢慢去講咯，唔係一定要唔係完全咩都要問嘅嘢，唔係我着呢套婚紗好唔好？唔係咁樣，即係只一個你有啲嘢做咗出嚟。你少少交代下俾佢，咁變咗佢好似有份歸屬感啊！冇錯，即係變咗佢覺得我都有份參與嘅。冇錯，譬如我今日去咗影相就話齋，今日去咗試妝啦咁樣，係啦，試好靚個妝，俾佢睇下咯。影咗張相翻俾佢睇下咯，得唔得啊？佢 OK 嘅，好簡單啫嘛，就已經咩成件事已經係可以做。如果佢話爭啲喎，咁我同我化妝師講下咯。係啦，咁根本就唔需要佢喺度，因為佢點解要鬧交咧？鬧交原因係
因為好多嘢咩人都唔知。係啦。唔知自然佢問你，你又唔講俾你聽喎。你又話：唔好煩啦，得啦咁。係啦。咁佢咪覺得點解我唔煩？我都關我事嘅喎。係就鬧到飛起嗰啲咯。冇錯啦，所以最緊要就係溝通啦。係啊，咁啊。我哋今集嘅節目咧，真係都講咗好多啦。係啦。咁希望咧，我哋啲準新人咧，或者真係父母都有份，即係睇我哋呢個節目咧，亦都一齊咧，即係除咗新人要同你溝通之外咧，父母都要諗一諗辦法，唔好淨係識鬧。冇錯。你都要諗辦法點樣去溝通啊？你自己唔會，譬如佢真係完全唔同你講嘅，你咪問下咯。搞成點啊？咁你又唔好真係好似好命令式咁完全點啊？搞成點啊？即係你又係嗰個語氣嘅問題。不過有時都知道嘅，好多時就話，譬如。即係籌備婚禮有咩都好啦，或者做嘢啦唔夠瞓，有時都會好猛嘅，但係盡量大家都冷靜下，係啦，盡量都溝通下冷靜下，千祈唔好猛。係啦，即係你有時等個仔女啊，睇下嗰日個心情好唔好 OK 嘅，即係叫做即係都傾到有時可能都會飲茶或者食餐飯㗎嘛，咁啊食飯當中可以咪講下咯，同埋有時真係父母真係語氣嘅問題，我覺得好重要嘅。有時啲真係叫仔女聽落，你做咩咁樣問我咧？即係好勞氣咁問我。佢啊真係唔係好想答你嘅。係㗎，有時都會嘅。所以變咗咧，真係最重要一樣嘢，真係成個過程咧，真係大家主要真係要溝通啦。冇錯啦，嗱好啦，咁啊當然啦，我哋今日第一集啦嚇，第一集咧，咁我哋亦都一路跟住落去，會有每一集有唔同嘅topic 會講嘅。咁啊，但係咧每一集咧，我哋都送出一啲獎品嘅喎。係啦，嗱我哋睇到啦，呢個咧我側跟啦，就係呢個小百科啦。咁我會送出嘅，咁每一集會有幾多名額？我哋有3個，每一集有3個。咁我哋點樣可以送出去咧？係啦，咁我哋咧可以咧就係大家就可以 send 呢一個咧就係 email 咧俾我哋啊，咁啊先到先得嘅。先到先得嘅，使唔使答問題㗎？咁啊唔使，咁啊先到先得嘅啫。OK。送出嚟㗎嘛，因為呢本婚禮小百科就係我嘅小著作嚟嘅。冇錯啦，係我哋斯利亞嘅著作。咁啊，大家咧其實都可以喺裏邊咧可以睇到一啲從中嘅一啲巧妙嘅。咁當然啦，有好多嘅細節嘅嘢咧，當然啦可以。直接問斯利亞都未。係啦，如果有問題啊，喂，有啲嘢唔知道啊，咁啊亦都可以咧，繼續咧就係 send 呢個 email 咧，可以隨時問我哋，咁我哋可以回答到你嘅問題。冇錯，咁啊最快嗱，快啲啦喎 ，send 呢個 email 攞呢個婚禮小百科咯喎。係啊，因為出邊已經斷市冇得賣㗎啦，冇得賣，因為係淨係只能夠有時係可以喺網上訂購。我哋叫到家人㗎啦，不過唔知佢係掹啫。咁呢個即係如果大家想攞呢一本書仔，即係咩都有嘅，其實都教大家點樣去安排一個 wedding 點樣去籌備嘅，咁啊大家咧就盡快咧send 呢個 email 啦。OK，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喎。好，下集見。